我係《拼命三郎》嘅編劇同導演陳大利，大家好啊！多謝你哋支持。我係《拼命三郎》石三郎陳宇龍，多謝大家支持。我係《拼命三郎》嘅仔石頭林家希 Locker， 多謝啦。我係線哥個仔 David， 細貓。好開心今日嚟到金曲同大家去打個招呼啦。咁幾位今日第一日上映啦，咁嚟到見到觀眾啦，你哋有咩感受？由拍攝到依家都經歷咗一段日子㗎啦嘛。百感交集啦，即係我由2017年開始構思，19年尾20年到左右寫完劇本，22年尾拍完，跟住25年而家呢段時間正式上映。咁真係經歷咗好多，即係成個過程排除萬難，我可以講係先至可以去到戲院。咁講緊而家上映呢段時間啦，由我哋早2個禮拜到開始由啲優先場去到今日第一日正式上映。咁我哋每一場見到觀眾，你哋其實好熱情嘅，即係中意部電影嘅人係 share 啊，即係喺網絡上出現咗一種都有少少現象咁嘅趨勢。咁但係咧可惜，即係我見到嘅就係其實就係借票場嘅時候，大家會係 full house 嗰種。咁但係借票場以外咧，係真係好少人買飛入場。咁呢樣嘢當然我哋自己都會有反思，即係本身呢一件事啦，即係呢個項目，即係我哋喺邊個位其實又出咗問題咧。同時我自己都問緊係成個電影業，包括埋觀眾係咪一個有社會性結構嘅問題咧？今日星期6日，好多香港人係咪北上咗消費咧？即係留低喺香港消費人有幾多咧？其實好多問題我喺度思考緊。咁當然部戲仲未完嘅，即係啱先上映啫。只不過一上映嘅時候，個開畫唔理想。咁所以都係唔係一個奢求要點樣追求到好大嘅票房？但我好希望睇呢部電影我帶出嘅一個關於喺疫後香港重新出發嘅時候嗰個精神喺邊度？我哋應該點樣行落去？希望呢一個信息可以俾到各位觀眾去思考。多謝大家。好啦，係咯，希望冇人問你哋嘢啦，好唔好睇啊？好睇。咁就好啦。咁希望大家覺得好睇就share 出嚟啦 ，po 多啲話俾你哋身邊啲朋友聽啦。因為我哋真係好需要大家嘅幫忙嘅，咁同埋香港電影都係好需要大家多啲支持嘅。咁同埋無論係新一代嘅演員，或者我哋啲老一代嘅演員，同埋啲新研究中代嘅導演係啦。咁其實導演都好辛苦，經歷咗好多係啦，8年後先至可以擁有佢第2部電影，先可以成功上映。咁當中好多艱難困難，佢點樣熬過嚟咧？係啦，甚至入埋讀劇本讀到入醫院添啊！咁呢啲我諗喺網上面大家啦可以搜查翻係啦，去睇翻佢個人嘅資料啦，就會知道我哋走離不易嘅啦，得離不易呢部戲。咁我好慶幸能夠可以得到導演邀請我拍佢心目中第3個阿郎。咁所以係借重呢個阿郎嘅角色，可以同埋阿石頭呢兩父子，佢哋嗰個父子嘅感情，去帶出我哋喺疫後點樣繼續去向前繼續拼啦，係啦。咁我哋都係好想拍翻部真係關香港人事，同埋真係獅子山下嘅感情嘅香港電影咯。希望大家會中意，多謝大家。我覺得大家入場支持，除咗係支持香港電影啦、電影院咧、戲院啦呢啲之外，其實我哋演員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能量嚟嘅。因為有觀眾睇我哋表演咧，我哋做演員咧先至會想繼續去演戲，演到啲戲。咁希望大家可以 keep 住我哋有呢個大家嘅交流。咁即係我哋咁難得揾到我哋夢想，就係做演員好似石頭咁，佢想做一個拳手。咁我哋都係啦，即係。辛苦又做歌手，又做到演員，又做到導演咁樣，咁希望大家可以陪我哋一齊追佢哋呢個夢啦。多謝。Locker 講得好好，係啦，跟住佢講晒佢要講嘅嘢。係啊，喺度第一次演電影咁啊，好緊張啦，咁啊知道自己有好多嘅甩漏啦，咁啊希望大家多支持多吧啊，係啊，繼續支持香港電影，希望
香港電影越嚟越好啦，無論係音樂所有嘅藝術，我都希望香港越嚟越好。係條四位咁，唔係現場觀眾啊，難得4位嚟到當中，咁大家睇完套片有冇啲咩感受想同幾位分享，或者問題想問都可以舉手。呢位先嘅。咁啊，大家好啊！當我知道有呢套戲嘅時候咧，《拼命三郎》嘅時候咧，我都好期待。因為點解咧？期待原因就係我知道阿譚咧好識演戲，但係佢係欠缺咗一套能夠啱正嘅好劇本嘅戲。咁呢套都我諗都係嘅。咁啊，我諗大家睇完都覺得好好睇。咁我都覺得係值回票價，值回票價。但係我喺度諗，我未講完。但係我喺度諗咧，如果第7屆新秀冠軍阿譚耀文能夠喺一個咁近距離、咁多觀眾面前唱翻一次呢首主題曲嘅話，咁我哋呢張飛就一定唔止值100萬。因為我知道片尾唔係應該有首歌嘅咩？係啊，我唱嘅，冇咗喎。呢個版本冇咗，咁冇所謂。要想交流多啲嘛？係咪想我哋睇多次嘅？我準備咗，嗱你見我海報都準備埋。好，咁啊，承你嘅今日支持咧，咁我真係又咁啱又冇唱到冇播到啦。咁我而家唱，不如咁咯，我覺得呢首歌咧係陳大利導演填詞嘅，因為佢真係想寫送，即係呢首歌憑歌記呢部電影又可以記到香港嘅情懷嘅，係啦。咁我唱最後嗰段啦，好唔好？因為上次咧喺大家戲院度我唱咗前面嘅一段，咁今次呢段咧就係最尾嗰段啦。點唱啊？唔記得咗。OK， 我哋俾啲拍子啊！從頭來相信愛再次邁步。從頭來相擁抱你我修補，沿途別怕現實，無悔對月日，哪會再計較得失？同前行打拼到世界末日，同扶持即使滄桑仍在笑着唱。Yes tomorrow。拼命一起到老。我哋要拼命，繼續拼命，多謝大家支持。你哋真係好幸福啊！大家都係好幸福可以睇到 live 版本啊！今期好勁喎，次次都。我哋有準備啊嘛，交俾有準備嘅人。係咪仲有觀眾想問問題？係我你講到嘅係咪？聽到。咁我想問咧，咁我如果打拳個 part 咧，你總時即係要技巧之前有冇做過即係嗰啲鍛鍊啊，或者嗰啲鍛鍊啊、訓練嗰啲㗎？有梗有啦，我哋喺知道要拍之前，我哋有3個星期時間準備。咁我哋要做一個拳手叫咩？我哋要做拳手啊嘛。好大隻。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嗰3個星期嘅準備就係真係好似一個拳手咁嘅生活嚟嘅，即係朝頭早7點起身，練拳練到11點嘅，跟住之後就做 gym 啦，跟住之後夜晚去跑步啦，睇劇本啦，每一日都係咁 loop 嘅，loop 咗3個禮拜去準備。咁啊動作方面就呢部有泰拳嘅成分啦，亦都有嗰啲街頭嘅教嘅成分啦。咁所以我哋動作指導有張文儀，咁同埋仲有我哋泰拳嘅指導連哥，係啊，咁有呢2個。細貓仲有係啦。我自己就本身有接觸開泰拳嘅，都鍛鍊嘅。咁但係喺動作上面打嘅時候，其實係又好唔一樣嘅。同埋平時可能大家喺拳館玩啊或者練習嘅時候，其實未去到真正要同人去打到好勁嗰一種嘅感覺㗎嘛。咁所以其實同導演都會安排我哋啲訓練嘅時候，都會同拳王去試下俾佢哋打下，跟住打下，叫做有少少咁樣講，好似有少少變態，就係推到我哋嗰個俾人哋打嗰個忍受嗰個位係 OK， 即係就算我哋兩個真係用少少力嘅時候，都唔會話哇好痛啊咁樣。
我想補充少少，你補先。好，我自己睇咗幾次啦，其實我都真係越睇越中意我哋嘅動作戲嘅，因為佢唔係，因為我哋唔係即係一部拳擊電影啊嘛，即係我哋打嘅嘢唔係一啲招式嘅，唔係全部打得好叻，但係我就覺得打得好真實，所以好好睇。如果真實就真係全靠，因為我哋之前嘅練習咧係佢純粹教咗我哋好基本嘅3-4個拳擊套路，然之後就叫我哋不斷 free fight。自己打亂咁打，咁就好真實咯。而其實我哋角色都唔係真係打得好勁嘅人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位係好好睇嘅。其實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掌聲佢哋兩位，因為點解咧？佢哋兩個都係新生代嘅演員啦，咁啊，佢哋為咗爭取呢一部戲嘅機會咧，其實真係好難得，好難得。因為電影已經好少啦，咁所以仲要係喺呢個就3個禮拜之前先知道要拍啦。你就係。都係3個禮拜，所以佢哋兩個都喺3個禮拜裏邊咧，操肌肉啦、爆肌啦，咁同埋即係做到即係最好為止啦。咁所以呢種拼搏精神咧，係絕對係屬於我哋嚇新一代，即係睇你哋咯。新一代真係睇你哋努力，你哋都做一個好好嘅榜樣俾新一代嘅人咯，同埋係嘛 ？OK。咁啊，即係係啦，好勞力嘅導演幫我補充啊，我想講嘅嘢。好啦，等下觀眾再發問啦，我哋交流下啊嘛。係，仲有冇觀眾有？各位先生。導演同3位主演，你哋好啊！想問下因為我見到戲入面父子情就真係好真摯，好令人動容啦，特別喺擂台上面，大家互相釋放嗰場戲啦。所以我都想問下你哋係咪應該都係第一次合作？但係你之前點樣建立呢個幫敵咧？即係可以咁令人吸引咧？我請佢飲茶咯。你又買咗啲嘢俾我，送個禮物俾我咯，係啦，係啦。做啲好客氣嘅嘢。係啦，好客氣嘅嘢，摸下，即係套下佢講咩咁樣啦。作為前輩啦，咁啊梗係約佢出嚟傾下偈，照下肺先啦。咁啊睇下佢即係咁，即係覺得佢都係一個好捱咗10年嘅演員啦。咁佢咧都係冇乜機會，唔係冇，即係點5號嗰部之後就亮麗一下之後又靜地咁樣咯。咁雖然喺佢去個範疇裏邊啦。佢哋嘅網絡節目好受歡迎咁，但係當然即係被認同為一個演員嘅時候，我諗相信喺後生仔嚟講係一個好唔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今次即係喺呢個拼面三郎裏面，佢有我哋兩父子個感情啦，戲裏邊就咁緊密啦。咁所以我好需要係比之前好多戲唔同，我真係要約佢出嚟，大家早啲俾佢建立呢個父子嘅關係咯，係啦。咁啊，大家變咗到埋位嘅時候，大家就係嗰啲咯，係唔得啦，係已經好有默契，唔使望大家。我覺得係首先譚哥同我本人爸爸嘅性格都真係有少少似，即係我哋嗰個相處嘅模式就係都真係唔係好講嘢，同埋我覺得好似大家男人之間好多都唔使講啦，大家都會 feel 得到。咁另外就係至於嗰場應該可以拍到咁濃嘅情緒咧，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我哋就係冇事前做好多嘅準備，我哋冇 set up 好多嘅嘢，咁所以我哋基本上係每一日拍完翻屋企，好似又識多咗啦，又認識多咗大家，如是者咁樣拍一路拍落去。咁由嗰種亦都係由陌生去到熟悉，同戲同埋真人一樣，就係咁樣落去，所有嘢都係嚟得好自然，好舒服。Thank you。咁時間問題，我諗只可以答多一條啦。我係啦，好，邊個先生？咁啊，兩位後生啲做仔嗰兩位咧，就好老實講唔係太熟悉啦。咁啊，我哋睇呢場戲主要都係因為阿譚之前行之要問嗰個角色非常之深，非常之喺我心入邊。咁啊，我都好中意睇譚志文做嘅戲。咁啊，多謝。在場唔知我有啲睇緊嘅時間已經收唔到聲啊！咁啊，希望你哋成功。多謝。我要攞牌啊！
位，咁希望大家睇完套戲就係覺得好睇，真係將呢套戲嘅口碑傳揚俾身邊每一位。咁我哋需要大家嘅支持先可以一路行落去。咁我哋喺完結之前，不如邀請4位同大家影個大合照先，好唔好？中間啦，呢度。一陣間有冇機會影啊？一陣間有冇？先影咗呢張大合照，我哋陣間再喺戲院大堂同大家影相嚇。